哋上緊去拜月光啊！今日係中秋節嘅正日。哇！好大風啊！係啊，周少數啫喎。啊，你講乜嘢呢？係啊，好涼。咁啊係有啲風。好啊。哇！涼好多啊！啊？嗱，真要涼好多啊！點嘅咧？好遠啊個月亮。啲風唔吹先啦。涼好多喎。哦，呢度舒服好多喎。差好遠啊！我話叫佢上嚟。有張椅好啲咯。影個月亮。影你啊，不如。有咩啊？啊，第一次同佢哋。好啦，得啦，影咗啦。第一次翻。你個姿勢。第一次㗎，好似。咁多年都第一次。咁呢度有孔明燈放咩？有啊。好多啊。不過唔準放㗎。係咯。靜雞雞放嘅啫。係啊。好危險啊！